淨係切生日蛋糕唔夠好喎。有咩做啊？我哋咧為除咗呢個我哋每年咧愛丁堡都會為 Angus 準備啲生日驚喜嘅。你舊年咧過得咁幸福，我哋梗係要將你嘅幸福感再次提升。我哋就集合咗愛丁堡嘅力量。即時我送張卡俾你，多謝。送張卡俾你，夠唔夠？第一個呢？唔夠啦。所以我哋咧就準備咗一個行動，呢個行動叫咩名？大家嗌出嚟，叫你1、2、3，金元寶！哇！好，麻煩我快送上金元寶俾阿 Angus 啦。好，影下相先。好，祝阿 Angus 呢個身體健康之餘咧，就財源廣進啦。係啦，今年呢個元寶咧就唔係咁簡單嘅，你擺低先，打開佢。打低呢個先，好，慢慢拎出嚟，好啦，祝你心想事成，祝你身體健康，合家歡樂。哇！哎呀！繼續，好靚嘅，笑口常開，一帆風順，似乎有 fans 想同你表達愛意，胡歌你，財經興旺，旺氣沖天，發到不透表，等陣先，咩嚟嘅咧？呢啲係 Elton。呢個係我最愛嘅超狂係代表我哋嘅超級偶像嘅市場越嚟越大。10個豬頭。好啦，咁個市場大到去邊一度咧？市場大到去邊咧？你估下？大到去內地最需要使人仔。台灣。呢個係泰國。菲律賓、韓國、日本、歐洲，呢個係匈牙利，仲捷克，仲有，哇！呢張係唔係頭先嗰張係呢個係歐羅，仲有呢張係壓軸嘅，喺邊一度咧？麻煩你數下幾多個人？可唔可以講空銀碼有幾多啊？數下幾多個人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個零喎。14個零，即係幾多咧？14個零得啦，大家唔好誤會，係真錢嚟㗎呢個係。$1 trillion。係一張金做嘅100兆嘅紙幣嚟㗎。真係笑咗。係真係錢嚟嘅，真係錢嚟㗎。希望你呢個笑口常開。金喎，今年要揾，即係代表今年揾到錢啦。呢個係津巴布韋幣嚟㗎。哇！津巴布韋幣啊，真係勁喎！即係你嘅市場係去到津巴布韋呢個先出嚟有冇咁可能啊？多謝咁多位，多謝愛丁堡。